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過咗嚟長沙咧第二日，一早起身咧，天氣都唔錯。咁我哋決定咧今日就行山啦。咁最著名嘅梗係岳麓山啦。咁我哋過去行一趟。咁其實就之前咧就已經係預訂咗門票噶啦。咁門票咧就免費嘅，搭地鐵就可以直接過到嚟噶啦。咁喺湖南嘅師大站3號出口。三棵樹係佢出咗嚟黐埋嘅之後就一喎係咪咧？直向前行，即係講緊咁大黐埋嗱，咁概行十呢度兩分鐘到啦，棵啫嘛。啊係喎，咁就到目的三棵。地就東門嘅入口。其實意思周邊咧嗰個環境咧都相當之唔錯嘅，咁啊你可以慢慢欣賞下周邊嘅環境啊。咁呢度有間湖南嘅師範大學啦，啱啱佢哋唔知係咪畢業啊，喺度影緊畢業相。今朝咧，我哋仲喺酒店附近咧，揾咗早餐食。咁原來呢邊咧，其實都好多早餐店嘅。咁因為之前路唔係咁熟啦，所以都唔敢貿貿然走咗過嚟先。咁所以就食完早餐先過嚟。咁如果大家日後過嚟嘅話咧，其實都唔需要特登話食完早餐過嚟嘅。咁過到嚟都有好多選擇咯。呢度咧唔算一個新區，咁周邊啲樓咧都望落去咧都有歷史嘅痕跡，咁但係咧好清靜，同埋咧周邊嘅環境咧都好乾淨嘅。有山嗰依邊。家咧就早上嘅10點鬆啲啦，咁你望過對面咧，其實都好多店鋪已經開咗㗎啦，無論係即係賣餸啊，又或者係早餐店啊咁樣都開咗嘅。呢個入口又有啲住宅長者㗎。們就注意啦，咁如果我哋喺東門入嚟咧，咁其實都有好幾級樓梯咧，就要行上嚟嘅。咁行上嚟之後咧，先至搭到嗰架觀光車嘅。其實咧，你嘟咗個曲咧入嚟咧，咁其實就會有指示俾你咧，就要買觀光車個門票噶啦。咁你可以揀來回啦，或者係揀單程。咁到時就即係嘟翻個曲，咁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其實都有工作人員咧指示嘅。咁我見咧，其實有啲觀光人士咧就嚟到先至嘟個曲咧，入嚟都 OK 嘅。但係之前我上網睇咧，就話一定要預早預約啊。咁我當其時都好緊張，3天前咧就嗱臨唔預約定，驚到時咧係入唔到嚟。我唔知係咪咧，因為我係12月26號咧就係聖誕假期嚟嘅，可能唔係中國假期，咁所以咧上嚟都唔算話好多人，咁可以咧即係唔使預約都 咁沿途 OK。咧，但係如果你話中國假期係5一黃金週啊，或者係11啊，唔知會唔會好多人就一定要預約先至即係分批人群俾你上嚟咁樣啦。咁所以穩陣啲咧，都係預約好啲。上到嚟上高咧，其實望落去咧就係吉子洲嗰邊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上高咧就好好天氣嘅喎，有陽光嘅喎。但係望落去咧就好似有啲霧啊咁樣，咁變咗望得唔係咁清嘅，所以都冇特別話喺個位置咧停留得耐啦。咁啊，亦都周圍行下啦，行下上去望下環境啊。咁其實就我自己又覺得冇乜特別嘅，咁所以咧都係休息一陣就向落山嘅位置咧進發啦。岳麓山本身上面咧有寺院啊，有啲學院啊，或者係其他古蹟嘅。咁反而我哋自己上嚟咧就冇話特別去睇呢啲。咁我哋主要嘅目的咧，真係想行下山，喐下跟住就上嚟望一望下低城市個景觀咁樣咯。可能咧自己對嗰個歷史又唔係話太過認識啦，咁所以變咗冇嗰種共鳴啊，咁變咗就冇特別去研究啦。反而我對啲植物咧興趣比較大啲。啱啱我哋呢度睇到啦，咁呢度種咗一紮咧就叫老虎刺啊，咁另外有個名就叫做狗骨，咁係有藥用價值嘅，無論啲葉啊根啊都有個藥用價值喺度嘅。近望咧，佢個樹葉咧同其他嘅樹葉有啲唔同嘅。嗱，比較近嘅望一望先。咁同埋而家見到佢咧都有啲種子咁樣嘅。而家就12月尾啦，咁我相信咧喺11月左緊過嚟咧，呢度會更加多紅葉嘅。我哋而家都會影到啲紅葉，但係就差不多咧，係落葉嘅時間啊，或者係落咗一半咁樣咯。咁所以個效果咧就冇咁靚嘅。
咁但係咧，佢個河邊啊、湖邊啊咁樣咧，其實都有佢個美態喺度咯。咁沿途行下，影下相，跟住又繼續行下，都幾舒服嘅。咁今日嘅天氣咧，早上咧就2度到啦，去到依家咧有太陽出啦，就大概係8至9度咯。佢對樹形啱啱見到有紅葉啦，影俾大家睇，係咪啊？都係落到一半度啦，都仲可以望到少少嘅。依家我哋差唔多行到尾聲嘅啦，咁啊我哋就會喺呢個南門出返嚟咯。我哋呢個位咧就係地鐵站南門嗰個出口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行到過嚟咧就會有譬如話毛澤東像啊。咁頭先嗰個係咪叫做紅衛兵像啊？有冇網友可以話俾我知啊？我真係唔識啊。不過我見到咧好多團隊咧喺度影緊相嘅，咁影緊啲團體照咧留念嘅。其實我哋都行咗一大段時間啦，咁個肚咧就已經係開始咧呼喚緊啦。咁啱咧行到落嚟咧，原來係條食街嚟嘅喎。咁啊喺度要掃下街先，咁啊睇下啲咩食啦。好多嘢食啊！哇，好熱鬧啊！咁望到啲嘢咧，其實就樣樣都想食咯。咁又想望多少少先，因為咧你始終都係第一檔咧，可能係特別多人嘅。咁啊行一陣望下睇下邊間吸引多啲先。咁我哋過到嚟呢間咧，其實都幾多人排隊嘅。咁啊有臭豆腐啊，有呢個香腸啊，同埋有嗰個叫做糍粑啦。可以刷拼，特色是经典白色招牌，开的招牌有什么没有？要大碗、小碗、小碗，还有别的吗？臭豆腐，要黑色、白色相拼。白色招牌，好，吃的糖188不排队，不用等啊，马上就有啊。黑色、白色。糖油粑粑10蚊一份，有6粒。经典白色招牌。开的配少点都可以。好味啊！先买单再排队，先买煙煙韌韌單再排隊，熱熱地，先買又唔係單太熱。再排隊。先買單再排隊，後面沒買單的這邊買單，先買單。大碗20，是不是？小碗10了，對不對？小碗的吧，對不對？ 6個小碗。還有什麼？你係燒賣啊？我呢啲好啦。哇！啲糖油粑粑，好拿小票。掃咗一輪街之後咧，見到有間叫老蘭州食麵嘅，食牛肉麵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就想去試一試佢啲牛肉嘅味道啦。夾饃咧入邊有嗰個料咧，我食到有洋葱啦，同埋牛肉啦，咁好重嘅調味料味咯，配合埋一齊咧，個味非常之夾。香港有得食就好啦。呢個係招牌肉麵係咪係。 ？23蚊。嗯。不過我見到好辣，但係聞到啲味就好香。滑唔滑？滑，好滑。我呢個都好味，好惹味。呢間麵鋪咁咧，你好似咧寫住咗咧係唔可以帶外邊嘅煎食物過定炸過咧入嚟嘅，但係個皮就好脆咯。有啲人咧都係照帶入嚟咯，臭豆腐都夠膽帶入嚟食。間排晒長龍。行完岳麓山之後咧，咁我哋搭翻地鐵去吉子洲。我哋多嘢咧，就呢度有免費寄存服務嘅。咁除咗呢個位置咧，對面嗰個位咧都有好嗰多位度係吉子洲呢可以寄邊人存服務山人嘅。海啊！咁好明顯就人數方面咧就多過吉子洲入場人數嘅。咁但係咧就呢度就一個門口入啦。咁而岳麓山嗰邊咧可能就4邊都入得嘅。咁所以就可能分散咗個人群啦。吉子洲咧，我哋其實就行咗唔係好耐時間啫，咁可能晏晝嘅時間咧食得太多垃圾嘢啦，咁啊腸胃就唔係太適應，咁啊唔好勉強啦，咁啊返酒店休息一輪，咁晏少少或者夜晚咧出嚟再行過啦。
吉治州呢邊都係啦，咁門票咧都係3天內預約嘅，咁而譬如話搭車啊嗰啲咧，就另外再要買飛咯，入場之後買飛。原本我就諗住行下啦，或者周圍觀光一陣，跟住咧去到黃昏嘅時間咧就坐嗰個觀光船嘅，可惜咧就計劃趕不上變化。不過過咗嚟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其實過嚟呢邊玩咧，我覺得最好就中午打後啊。咁中午打後咧就行完山之後咧，咁跟住就過翻過去吉治州嗰邊啦。咁吉治州嗰邊咧，因為你坐船咧就最好係黃昏打後坐。咁因為佢嗰時嘅景觀咧，望翻去嗰啲大廈度咧，可以即係望到佢嗰個倒影，即係射落去個倒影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變咗咧嗰個時間方面咧，要拿捏得好啲咧，咁你就不妨坐呢個船啦，因為坐船咧佢個費用咧都唔平㗎。咁我再 search 翻先。啱啱就 search 咗啦，咁嗰個遊船費用咧，平日都要118蚊嘅，咁每日咧就日頭就有6班船，咁由10點鐘至到5點鐘上船，坐船嘅時間咧就大概係50分鐘。晚上咧原來就仲貴啲嘅，由180蚊啦至到198蚊嘅，咁晚上嘅時間咧就有3段時間咯，咁但係佢咧就相對咧遊船嘅時間又多咗，就有70分鐘嘅。我哋就錯過咗咧遊船嗰個時間啦，咁我哋就第2晚啦，就去翻附近咧就欣賞翻嘅。咁我自己就覺得錯有錯着咯。咁而家咧反而可以免費欣賞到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喺個船度欣賞嘅會舒適好多啦，會舒服好多啦。換嚟嘅冇咁舒適咧，咁我哋就慳翻嗰嚿錢咧，可以飲翻2-3餐茶啦。其實沿途咧一路欣賞一路拍攝翻俾大家睇咧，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嘅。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看，下次見。